除咗可以食榴蓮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增加抽獎機會。今日參加我哋呢一個榴蓮嘅活動啦。手上邊咧一日拎住嗰張飛咧，其實有一個椰青嘅兌換券㗎。我哋呢邊好辛苦，有啲同事幫我哋好努力咁樣開緊啲榴蓮啦。咁轉頭陣間大家就可以出嚟攞自己想要嘅榴蓮㗎啦。已經有人答錯呢題真。3箭上面分分鐘都有答案嘅。21號。第一名係家庭啊，攞住呢盒嘢即係俾咗話俾你聽，有啲囂張啦，夠唔夠啊？你嗰隻手使乜怕醜？大家一齊影張相啊嘛，跟住可以做埋隻公仔俾大家。OK，呢個係一個我哋嘅今次做嘅盲盒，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，好嘛 ？OK，多謝多謝。之後想匿埋屋企自己食啊，又或者好似我哋而家咁樣約晒啲 friend 一齊喺度做一個榴蓮派對嘅話咧，都歡迎揾我哋㗎。